我從來都冇諗過秦始皇會係一個肥仔，更加冇諗過秦始皇仲係一個好好笑嘅肥仔。呢個肥仔睇落40零歲，着住一件繡滿刀幣嘅長衫，啲頭髮睇落比荊軻嘅乾淨好多，一睇就知道成日洗。佢翹埋隻手對住我點頭微笑，睇嚟我哋都諗緊同一樣嘢，就係唔知點叫對方好。劉姥姥拍一拍秦始皇膊頭話：你以後叫佢強仔得啦。然後又同我講叫正哥。就係咁，大家好腼腆打咗聲招呼之後，佢同我講：我以後就喺你呢度住啦。好呢，好呢，好嘢，同嬴政稱兄道弟。我覺得我真係無比咁有面。後來我先知道正哥唔係一樓都咁低調，係因為劉姥姥同佢講我係一個神仙，所以佢先至咁低調。其實正哥係一個好認命嘅人，先係自己呃自己練長生不老丹。後來差唔多成功嗰陣，連帶我條友死咗，佢又嗱嗱聲去整兵馬俑，希望到時死咗去到另一個世界都仲有細佬照顧佢。而家喺佢眼中，我就係另一個世界嘅主宰，所以佢對我好客氣。劉姥姥放低咗秦始皇，今次佢搭摩托的走咗。我一路都以為肯坐摩托的嘅人應該都好善心，但係今次我錯啦，我好鬼死憎佢。秦始皇同荊軻唔同，佢係放低皇帝嘅架子嚟嘆世界嘅。佢好快就對我部 notebook 有興趣啦。喺佢覺得我份人好相與之後，就開始玩住個滑鼠，一路玩一路咿咿呀呀咁樣喺度讚嘆，仲一路喺個芒後面摸嚟摸去。後尾我先知道，佢以為個滑鼠之所以會跟住隻手喐，係因為有條細線掕住。佢玩咗一陣滑鼠，就同我提出咗一個要求，佢想屙屎。琴日我已經教識咗荊軻用馬桶屙尿，有返咁上下經驗，只要同佢哋講將啲污糟嘢都抌晒落去就得啦。我將肥仔正放咗喺馬桶前面，放低坐墊，叫佢好好地坐低就係啦。唔使幾耐，已經成個廁所臭到好似漏煤氣咁。肥仔正都好唔好意思，嗱嗱聲擺擺手叫我出去。臭我又唔怕，我驚佢整醒荊軻咋。荊軻個傻佬就喺廁所對面間房，同傻仔交過手嘅人都會明白，就係只要佢哋認定某一樣嘢，個人就會特別麻煩。琴日我已經收埋咗荊軻啲衫，嘗試叫佢繳械拎埋把刀俾我嗰陣，佢就托咗我手踭。我諗起咗好多嘢。第一，唔可以俾佢哋見面；第二就係我要準備多幾套衫；第三就係要整間總統套房俾秦始皇。而我而家唯一嘅吉房就係剩返荊軻隔離嗰個貨倉。突然間聽到哇一聲，秦始皇悠住條褲咁樣向住樓下衝落嚟。呢個時候，荊軻又捽住眼咁喺間房度走出嚟，開住條拉鏈，拗下拗下咁行入廁所，叉住條腰屙尿。佢索一索鼻，仲啤咗我一眼。我都唔理得佢咁多啦，嗱嗱聲衝落樓睇下秦始皇咩料。淨係見到佢托住個下巴望住屋頂發吽哣。我照住你意思咁一拉水掣，啲水就哈啦哈啦咁衝落嚟啦，嚇死我啦，以為會震嘅呢度啊。佢講完又噔噔聲咁衝返上樓，捐返入廁所，望住廁所入面啲尿，拗晒頭。我諗荊軻應該係返咗房啦。我真係發敏陣，冇諗過咁老土嘅情節竟然會發生喺我身上。我索性就大聲嗌：荊軻、嬴政，你哋都同我過嚟。佢哋兩個同一時間喺廁所同埋房趷個頭出嚟，做乜嘢呀？然後兩個人幾乎係同一時間發現對方，然後就嘭一聲閂埋道門。我都未搞清楚咩事，荊軻已經拎住把刀衝出嚟。哦，原來佢去咗立刀。咁秦始皇都唔係傻仔，知道呢度唔係大殿，有趙高幫手，而且佢又冇帶劍。呢個時候我就睇得出帝王嘅智慧啦。佢竟然識得拔門，握住個手柄，而荊軻淨係識得拎住把匕首係咁斬，唔使幾耐就將個廁所嗰度門捅咗個三角形出嚟。佢喺個窿度清清楚楚咁見到秦始皇，佢控個頭埋去，大聲嗌：你同我出嚟！我都講過啦，荊軻係射呢噶嘛，
佢一隻眼裝入面，另一隻眼就好似裝緊我做乜咁。我係咪應該做返啲咩呢？我喺客廳個梳化度拎咗嚿磚出嚟，托住喺手，同佢講：聖經嘅，你就唔抌咗你嗰把爛鬼刀，我就一嘢剝爆你個頭。經柯見到我托住嚿唔知乜嘢，要係啲咩仙界寶物，就好氣餒咁同我講：我嘅事唔好理啦你。呢個時候，秦始皇已經喺廁所度揾到啲爽身粉，順住個窿掟出嚟。經柯慘叫咗一聲，抌開把匕首就開始捽眼。我嬲到呢，嗱嗱聲收好把匕首。秦始皇仲係成扎咁掟啲爽身粉出嚟。我拉開道門，清住佢條頸出嚟，將佢抌喺梳化度，又帶咗經柯去洗面。我拖住佢隻手返嚟嗰陣，覺得自己好似幼兒園嗰啲 miss。我將經柯擺咗喺對面梳化，喺佢哋之間擺咗礦泉水同煙灰缸，語重心長咁話：有啲咩咪好好地講咯，係都要打打殺殺，又唔係上一世。唔係喎，佢哋上一世真係有仇㗎喎。嗱嗱聲改口話：其實你哋之間都冇話特別大仇口啫，你話係唔係？秦始皇搏命岌頭，經柯就好啦咁話。但係佢最後整死咗我喎。秦始皇都不甘示弱，咁而家係邊個喐手先啊？我用嚿磚大力咁拍台，嘈咩嘈？知唔知呢度咩地方啊？兩個人都嚇到唔敢出聲。我點着支煙，先至好聲好氣咁講：我唔理你哋邊個對唔住邊個啦，都係上一世嘅事啦。呢度咩地方啊？呢度係俾你哋享福嘅地方啊！而且就1年啫嘛。你哋好好珍惜啦，嚟握下手，以後大家做好朋友。今次又係肥仔整伸隻手出嚟先，睇嚟皇帝真係皇帝，係有氣量啲嘅。經柯好無奈咁同佢揸咗下扒，呢對冤家暫時搞掂咗啦。我又拎緊另一套衫俾秦始皇換，話晒都係見過世面嘅人，件衫一上身，佢就知道啲質料靚過佢嗰件。喺經柯話俾佢知底褲應該着喺入面嘅時候，瑩哥從善如流，順便表達一下對經柯嘅友好。然後我哋三兄弟就輕輕打掃咗下個貨倉，我喺入面搬咗張彈簧床出嚟，暫時做住秦始皇嘅總統套房先。秦始皇嘅好奇心比經柯強好多，佢喺度問東問西嘅時候，經柯成日都會同佢講：呢度係仙界啊，講咗你都唔識噶啦。心態決定一切。肥仔正好快就沉迷喺電視度，本來佢係睇緊百家講壇同埋解說韓非，我嗱嗱聲同佢轉台，俾佢睇流星花園。樓上嘅風波總算暫時停咗，我一路玩住經柯把刀，落嗰樓嘅時候先發覺阿經理老潘已經喺度等緊。